簡單教一教，其實我哋觀戰係點觀啊？嚇嗱，圍棋咧比較特別。你睇足球啊、籃球賽啊，係嘛？你睇運動項目唔使人哋教你點睇嘅，係咪？你有眼睇就睇到噶啦。但係圍棋咧，咁有咩好點睇咧？好啦，第一件事一定係睇地先。啊，大家要觀察地。嗱，不如咁啊，我哋有啲互動啊嚇。我哋嚟睇一睇呢盤棋。如果覺得黑棋係領先嘅，你就喺聊天嗰度打一；白棋領先嘅就打二。我睇你哋識唔識分先。我哋先睇領先定落後嚇。喺 Zoom 嗰個聊天嗰度，你哋可以打字嘅。我哋嚟統計一下。嗯，誒係啦，嗱，我見到有啲同學有回應啦嚇。誒有同學覺得白棋領先喎，係嘛？係啦，黑棋領先嘅同學你就打一，白棋領先嘅打二嚇。咁啊，當然啦，領先唔代表贏硬嘅嚇。好嗱，咁啊睇同學投票嘅時間咧，我哋教一教大家係點樣睇啊？嗱，首先第一時間睇地先。嗱，左下角呢大片暫時係黑棋嘅地，一定噶啦，係咪？咁但係唔知會唔會俾人入啊？呢度有個小漏洞噶即係白棋有機會喺呢度點入嚟咧。如果水準高嘅當然殺到啦但係因為我哋呢度係兩級左右嘅同學嚟嘅，兩級至十級左右嘅同學嚟嘅，我哋而家呢一節嘅對嘅人嘅選手，咁所以咧未必殺到。嗱，咁然之後左邊嘅黑棋，係圍住呢度，上邊嘅黑棋圍住呢度，但係大家發唔發現咗呢堆白棋死晒，同埋左右上角呢堆白棋死晒，哇！所以搭黑棋領先嘅同學非常好，證明你哋，我諗你哋應該都係觀察到呢堆死咗嗬。係啦，我見到好多同學岌頭啦，呢兩堆死咗。好啦，關鍵嘅仲要係中間呢隻白棋其實活咗未咧？係仲要未活㗎。呢隻係假眼，佢暫時有一隻真眼，但係睇落佢應該做唔出第二隻真眼啦。好啦，即係話呢盤棋只要如無意外咧，就黑棋嘅新加坡方贏㗎啦。嗯。我見到有啲同學入嚟啊有啲係我認識嘅同學Hello，我哋打聲招呼先好唔好啊？好，Hello。好高興見到各位同學誒，呢盤哎呀，好可惜啊！我哋對方呢個新加坡嘅代表好似係技高一籌啦。咁啊，呢盤預計係黑棋贏。好啦，我哋戰況轉移。好啦，睇有邊啲棋局係未完，我哋一齊嚟睇一睇下。呢個好啦，呢個我哋頭先講噶，嗯。好啦，頭先我哋第一次睇呢盤棋咧，我哋就話右邊呢堆黑棋死梗。哇！不過而家咧，白棋走嚟入侵黑棋嘅陣地，跟住咧就由呢度捐到嚟呢度。好啦，我哋嚟睇一睇呢堆白棋死記呢個活棋。不過我話俾大家知啊，其實呢堆黑棋呢堆白棋嘅死活咧，同贏輸冇乜關係嘅。大家發唔發現啊？發唔發現？就算白棋其實死晒呢堆都冇乜所謂嘅，其實對白棋嚟講，好啦，所以白棋其實打入呢度係冇乜意思嘅啫。嗯。白棋，哇，又真係有啲機會喎！黑棋出現一個大錯誤啊，各位同學。嗱，啱啱行到呢度叫吃白棋黑棋長，白棋貼落去嘅時候，嗱，我平時上圍棋班嘅時候，成日教我嘅同學咧，記住數氣啊，係咪啊？其實圍棋最初學數氣同埋斷點係圍棋兩大人哋都要掌握嘅內容嚟嘅。咁入嚟呢度咧，我相信有一啲係部分係學校班嘅同學啦咁如果各位同學真係好想圍棋進步，基礎係非常緊要。其實同運動項目係一模一樣嘅，基礎好緊要。你唔能夠兩氣嘅都睇唔到。呢個時候黑棋一定要轉彎。哦，好啦，講嘅中途已經係投咗行啦。嗰盤棋嗰度出現一個大失誤，就係因為冇注意氣嘅問題啊，同學。嗱，我哋可以睇睇呢度誒，啱啱就係呢盤係白棋最後殺咗呢一堆。
咁當然啦，我哋完咗之後咧，會同同學檢討翻一盤棋嘅勝負嚇。嗱，而家呢度咧，頭先行到呢度，其實黑棋唔應該切斷呢步棋，應該轉彎呢步棋。佢只要彎出嚟咧，佢多咗氣，其實佢係殺晒呢堆白棋嘅。好啦，第二就係大家有冇發現咧？其實其實行到呢度，白棋係未活㗎。呢個時候黑棋係應該阻止佢做第二隻眼。呢個跳可能有第二隻眼出現啊。黑棋可能要行喺呢度緊住氣，因為食咗呢兩子咧，其實呢個再撲落去係假眼嚟嘅。好啦，咁不過唔緊要啦。嗱，呢盤棋勝負嘅結果就係白棋贏咗，即係啱啱我哋睇嘅兩盤棋都係新加坡方贏喎。話會唔會今年新加坡贏翻我哋咧嚇？好，我哋睇睇。Hello，好啦嗱，Hello 同學，大家好嚇，咁歡迎大家入到嚟啊，咁好高興啊，陸陸續續廿幾位同學入咗嚟喎。嗱，我哋都繼續觀戰。而家咧，我哋進行緊嘅係香港對新加坡嘅第一、二節。嗱，今日咧，我哋總共會捉四節嘅棋局。咁即係上兩輪再兩輪啦嚇。前兩節咧係2級至10級嘅同學，即係我哋院生裏邊2級至10級嘅同學。咁而家出戰嘅同學咧，係2級嘅同學啦。呢盤棋黑棋係香港嘅代表，白棋係新加坡。我哋睇下呢盤棋。好啦，我哋又嚟試一次投票啦。好，睇下大家觀察棋局識唔識睇下。好啦，大家嚟睇下黑棋領先嘅同學，你就喺聊天嗰度打1；白棋領先嘅就喺聊天嗰度打2。我睇下大家識唔識睇？有啲接近係嘛？有啲接近係啦，嗱，如果有啲接近咧，就要數空啦。少少。好，大家試下先。有同學落仲答緊啊嚇，有3位同學覺得白棋領先喎，係咪㗎？等我睇下先。一間我就再教大家嚇。OK，點解白棋領先啊？白棋領先。白棋領先，因為黑棋應該唔夠185。哇！你可以憑就咁睇睇到黑885。嗱，我哋形勢判斷係唔需要用數指法嘅。好啦，嗱，我教大家我會點判斷，好冇？嗱，如果老師咧睇一盤棋係點睇嘅咧？我哋第一驟眼望落去，先睇感覺上邊個大啲先。其實呢盤棋咧，我自己感覺下，好似我覺得黑棋都幾大。係啊，黑棋都幾大。嗱，除非呢不過呢度咩會？係啊，咁但係有同學講得好好，我覺得真係有啲形勢接近。好啦，形勢接近，我哋就唔好靠估啦。圍棋唔係估棋嘅遊戲，係咪？圍棋係判斷。好啦，我而家快速做一次俾你睇。咁我哋直接數空就得啦。好，黑棋2、4、6、7、8、9、10、12、14、16、18、20、22、24、26、28、30、32、34、36、38、44、44、46、48、50、52、54、56、57、58、59、60、61、62、64、66、68、70、72、74、76。好啦，大概76目黑棋。嗱，其實老師都係就咁數嘅，不過係實戰中當然你用心算啦嚇。好啦，黑棋76白棋啦，2、4、6、8、10、12、14、16、18、20、22、24、26、28、30、32、34、36、38、44、44、46、48、50、52、54、56、58、60、62、64、68、70、72、74、76、78、80、82、84、88、90、92、94。好啦，95目左右啦。95目，好啦，即係話，除非白棋出現失誤啊，如果唔係，真係黑棋一定係輸噶啦嚇。不過咧，大家要注意一個地方嚇，數空之後，我哋就要睇咩咧？就要睇氣數啦。大家發唔發現呢度有一個隱憂啊？呢個 H 同呢度，日後唔知會唔會白棋唔小心緊氣嘅時候咧，佢會自緊啲氣啊。有時有啲同學咧，點解話有啊？嗬？哦，呢個位我都有有嘅，
你有時上堂咧，咪話，哎呀，老師咩捉捉下棋，我突然間盲棋，咪就係呢啲咯。嗱嚟啦，哎呀，呢個冇機會啦。嗯，其實黑棋有冇機會贏咧？呢盤棋，哦，黑棋右上角仲想搞呢個死活喎。呢度當然冇啦，呢個行完俾你行多步都冇用啊。誒，嗯，唔識講。嗱，黑棋唯一要爭勝負嘅地方，我教你，萬一你哋去比賽，嗱，我知道有同學你哋會嚟緊我要參加咩睇啊，而家要。聯校賽，我教大家，如果俾蘇老師捉，我會行邊啦，好唔好啊？好啊。如果俾我係黑棋，我會喺呢度行棋，我會行呢隻，我會行喺下邊，因為點解咧？你唯一爭勝負，嗱，大家要記住，圍棋係以勝利為目標嘅遊戲嚟嘅。雖然啊，真係捉輸咗唔緊要，係咪？老師成日同你講捉輸咗係唔緊要嘅，我哋再接再厲，因為運動係一定有贏有輸嘅。但係捉緊嘅時候唔能夠放棄，係咪？是。我哋逼咁多機會你都要揾，好啦，最多咪失敗，係咪？好啦，如果俾我行，我一定會行呢隻。零，我嘗試下可唔可以入邊做兩眼，或者整個打劫出嚟。好啦，不過好可惜，呢個新加坡科應該好唔開心啦，因為結果係黑棋贏咗。因為對方超時，嗱呢盤棋局上咧就係、香港輸嘅，但係對方超咗時啦。我哋撳翻入嚟睇下嚇。耶！係啦，嗱咁啊冇計㗎啦，咁係一定係計翻贏㗎啦，因為圍棋比賽時間係一個好重要嘅地方嚟嘅。嗱頭先一路掛住同大家講，我都冇懷疑啊，左邊啊，嗱對方係零秒啦已經係嘛？咁我哋香港方仲有4分鐘。哇！咁所以呢盤棋局上係白棋贏嘅，但係計比賽成績就當然係黑棋贏啦。開心。係啊，嗱咁啊冇辦法㗎啦，你實戰比賽係一定超時當輸，所以咧我成日教同學啊注意時間啊。好啦，嗱咁啊暫時我哋睇咧就兩盤新加坡贏，一盤就香港贏。好啦，呢盤咧呢盤係開始唔到睇嚟嚇，因為始終網路賽啦，咁有啲可能未必亦開到。誒呢盤完咗咯喎。都計時。呢盤過咗啦。呢盤係捉完咗嘅，接受算輸贏。呢盤係白棋贏咗啦。嗱，白棋係香港隊嘅成員，呢盤白棋隊贏咗啦。我睇下第二節我哋開始未先嚇。好啦，呢個係第一節時間，我開第二節睇下有冇現場捉緊第二節啦。好，第二節已經開始緊啦，而家嗱對局中就係而家啦嚇。好，我哋直接嚟睇第二節，因為第一要加節油。好。我哋嚟睇一啲比較細啲嘅同學啊，好唔好啊？呢度有一位魏飛同學，魏飛同學咧就係香港代表嚟嘅。咁啊，魏飛你暫時好似係7歲左右嚇，7歲定嚇係啦，冇錯，7歲左右，黑棋。咁啊，阿水呢位魏7歲飛㗎咋？係啊，7歲嘅啫。咁啊，佢呢位同學咧就有一樣嘢，我係佢喺銅鑼灣上堂嘅。咁有時嚟比賽我都見過呢個小朋友。咁呢個小朋友俾我印象深刻嘅地方係咩咧？佢就係個鬥心非常強，好少見有咁細個小朋友嘅鬥心非常強即係佢咧係點落後嘅情況之下咧，佢都會不斷去搞人哋啲地去想反敗為勝嘅。咁呢個咧，我覺得係最值得大家學習啦嗱，當然啦，唔係我叫大家學習，唔係話輸咗唔認輸啊。嗱，我知有啲同學㗎，輸咗唔認輸，跟住係咁亂咁行。但係唔要亂咁行，你係尋找機會，咁老師會非常欣賞，係嘛？好啦，暫時呢盤棋咧，開局階段咧，暫時就唔知點解佢哋係草角銀邊金肚皮，係咪？大家咧唔知點解呢隻角空溜溜冇人要，呢個角空溜溜冇人要大家就喺中間就打餐飽，跟住仲喺度食餐飽嗱，呢啲咧我成日上有跟我上堂嘅同學成日都係咪聽老師成日教噶啦？唔係啊，好行個銀邊，邊臭皮。跟住我成日提你哋唔好喺度搞呢啲咁嘅嘢啦，手個一隻棋俾佢啦，咁空嘅地方都唔行。不過我預測呢盤棋應該係黑棋贏。
係啊，加油！有個同學係咁問好啊，唔知呢個做咩事幹係咪嚇？好啦，我預測呢盤黑棋贏。好，我哋嚟睇一睇第二盤。我都揾一盤咧，有一個我教緊嘅小朋友呢、個，佢未開始啊呢、個都係一位7歲嘅女同學哇！咁佢好強。嗰位7歲嘅女同學咧，係啱啱上年嘅2025年嘅暑假，我開始教佢。當時哇！我當時教佢，佢係25級嘅啫。咁大家可以諗下啦，真的啊，我什麼時候開始學圍棋的呀？到而家佢已經5級啦哇，係啦，即係半年好裏邊。勁喎！係啊係係，嗰個女同學係好厲害啊！咁而家我仲教緊唔佢夠喎，差唔多。咁係啊，半年啫喎，半年啫喎。好勁啊！係啊。好嘅。其實咧，我教大家嗱，我哋攞屋企。其實咧，嗱，呢度有部分同學係已經跟我上咗堂嘅。我成日上堂都教大家咧，其實上圍棋上一段咧，真係唔係大家想象咁難，因為喺上一段其實先係圍棋啱啱入門嘅啫，一段先係正式反映你捉緊棋係做緊乜嘢啊！嗱，我哋嚟用呢盤棋嚟做例子，我哋嚟探討下點樣可以咁快升級。裝似咩？嗱，呢盤棋白棋係我哋香港隊嘅同學。咁呢位何啟朗亦都係短時間，而家已經去到5級嘅同學㗎啦。呢個級數錯咗㗎嚇。咁亦都係學咗唔夠1年。好啦，所以入得院生嘅同學，大家都見係真係強。嗱，點解佢做到啦？呢盤棋好明顯啊，佢真係跟從住圍角、圍邊、圍邊嗱，係嘛？你見唔見啲白棋全部報晒側邊啊？我睇唔到。白棋全部報晒側邊。呢個真係捉棋你哋要搶嘅地方。好啦，真係呢個真係硬白棋真係好勁。黑棋直情做咗個心形啊！佢整個心形係啊。係真。因為金角銀邊草肚皮講啊，大家識講啦，係嘛？但係有一樣嘢大家疏忽咗。係啊，大家疏忽係咩啊？就係金角銀邊草肚皮係要搶嘅，你唔係無啦啦會有嘅。有啲同學喺度講啊，識講，但係就冇做到，係嘛？嗱，你睇呢個白棋，冇錯。主動攔住，主動攔住。哇！呢個黑棋做咩啊？呢個咩嚟㗎？可能撳錯掣啊！似唔係啊，可能歪一路啦。不過同勝負都無關啦嚇。喂，不過唔好亂咁，唔好亂咁畫。等我刪咗呢個先啦。如果唔係咧，會影響其他同學觀戰啊。係啊，咁大家冇得亂咁畫住嚇，係蘇老師喺度畫。OK，好。呢盤棋如無意外咧，白棋同學贏硬㗎啦嚇。除非有冇意外咧，我希望冇意外啊。暫時睇冇乜棋形有漏洞嚇。好啦，咁我哋再嚟再睇睇。你睇下會。呢盤啱啱開始喎。好啦，開始我哋由佈局都睇一睇啊。嗱，呢位戴仲橋同學咧，而家係8歲。8歲啊 ？Oh my god！係啦，咁就上年院新 D 嘅同學，咁但係佢憑自己努力，佢已經打上去院新 C 啦，佢已經去咗我哋嘅院新 C 啦。嗱，其實咧，大家都聽呢啲，哇，好似咁細個去到咁強咧，大家唔使氣餒。我老過佢哋，佢哋都犀利過我。放心，你唔夠蘇老師老啊！有時間玩下。我話俾你哋知，你哋叻過我啊！你有冇師傅啊？傾偈嘅同學，唔該你閂咗咪先。我閂晒啲咪先啊！因為會有啲雜音啊嚇。其實你哋唔需要聽見人哋哇咁細個，我學咗咁耐，好似好差喎。唔緊要，只要你從呢一刻起，你開始都唔緊要嘅。勁！你知唔知啊？因為蘇老師16歲先學圍棋㗎，你一定冇我咁大㗎啦，係咪？咁我都能夠上到5段啦，係咪？咁所以你哋一定好過我㗎，係嘛？我話俾你知啊，我哋香港嘅冠軍陳志軒係8歲先開始學圍棋嘅。咁香港第一喎，香港第一高手陳志軒即係我哋嘅學生，即係你哋嘅師兄啊。咁當年係8歲，我仲記得我教佢嘅入門班係。咁後來佢就成為香港冠軍，咁代表我哋香港打世界賽。咁佢世界第4名啊嘛。咁你哋嘅師兄嚟嘅，所以唔使怕。8歲人哋先開始入門班，啱啱學。咁你咪諗下，你已經有底啦。從今日開始咧，你其實努力啲係得嘅。好啦，咁但係努力又唔知點努力喎，係嘛？我教大家，你做到2樣嘢咧，你就得㗎啦。第一就係數氣。
第二就係金角銀邊草肚皮。做到呢兩樣嘢，你就已經上到段㗎啦。嗱，我哋嚟睇睇呢盤棋啊。嗱，第一個戰鬥就喺左上角開始咗啦嚇。嗱，呢個戰鬥睇下先嚇，睇落就黑棋殺咗呢兩隻白棋啦。咦，香港隊嘅白棋好似有啲行，唔係，佢呢步啱啦，跟住應該要擋呢邊，擋呢邊，佢食咗呢度，誒，成功啦呢個白棋，白棋成功殺咗呢匹，黑棋又出現一個十字架，跟住好棋嗱，大家留意下呢個白棋嘅同學，佢識得喺呢邊飛去攻擊。嗱，圍棋係要包圍對方，但係點圍咧？就唔係逐步緊住對方氣，係喺外邊整一個包圍網。而家黑棋呢啲係垂死掙扎㗎啦嚇，白棋呢個撲，跟住一食咗呢三子啊，睇落呢盤棋咧就白棋已經大領先啦，大嘅領先啦。跟住黑棋呢個時候，誒唔錯，呢步跳出嚟係行得非常好。跟住白棋呢個挖就反而冇乜作用啦，黑棋一打。白棋連，黑棋連翻，咁其實呢個挖係白棋行得唔好嘅地方嚟嘅，啊呢個太急啦，黑棋會連翻呢個，咁一連呢隻棋就俾佢撞傷咗啦，你見唔見到佢啊？俾人撞到喊啊，係咪啊？啊，喂，呢個黑棋咩事幹？佢唔記得補斷點啊嗱，所以數氣幾緊要咧，同學。好啦，我呢盤棋已經可以正式宣布白棋已經贏咗啦。香港隊嘅白棋贏硬啊呢盤，咦？有啲機會扳回成績喎。啊，頭先我哋睇嗰幾盤都係新加坡贏，呢盤係香港隊追翻喎。好啦，跟住我想問咁，黑棋會唔會突然間會追翻落白棋嗰度啊？有啲難，因為如果頭先睇頭先嘅表現咧，應該雙方水準有啲差距啦嚇，起碼爭10級8級都唔出奇嚇，有機會。啊，個水平上係爭有差距，除非真係出現大失誤嘅啫。啊嗱，我哋嚟睇翻呢盤，嗱呢盤咧就係我頭先同大家同學講，暫時現時7歲呢個女同學啊，嗱呢個黃同學對新加坡嘅代表係白棋，我哋嘅同學咧就係黑棋，不過呢盤棋有少少唔掂啦，因為上邊呢堆黑棋暫時未活，但係暫時就殺住呢堆，應該係黑棋成功殺咗呢度嘅。啊，不過呢度有少少死活問題啊！白棋如果立咗呢隻棋係非常之多氣嘅，白棋喺入邊啊！加油！加油！加油！你而家嗌佢聽唔到嘅嚇。而且黑棋上邊呢堆都仲未活，係咪啊？然之後下邊呢度就打緊，暫時呢盤棋睇落就係白棋領先啦。黑棋出現一個好明確嘅失誤，就係唔應該同人哋咁樣起一埲牆喺中間。啊！大家圍地嘅時候要注意啊，唔好淨係掛住自己圍。咁我相信黑棋應該係好想圍呢條邊。當佢圍完嘅時候，就俾白棋圍晒中間。呢盤棋名就白棋。啦啦啦啦啦啦！而家呢個扭羊頭應該就唔會出錯噶啦，黑棋應該係救唔到啦。嚇！如果我繼續捉呢盤棋咧，我會行呢度。你行邊度？我會行上面呢度先，因為呢堆棋死咗你都係輸噶嘛，係嘛？逐堆圍，我哋一定要逐堆嚟先。下邊呢度冇得搞噶啦。咁啊，如果俾我行，我跳喺呢度。黑棋輸咗啦，我同你講。係啊，黑棋嚴重我贊成。嚴重爆炸。黑棋輸咗啦！邊個係輸咗噶啦？佢個未活嗰度死咗，乜都死晒啦，拜拜。係啊，黑棋係香港代表，黃紀南啊，白棋係新加坡嘅代表。哎呀，黃紀南啊！黃紀南喺度搞乜啊？好，我哋唔緊要吓，我哋嚟睇。愛心大戰。好，呢盤我哋未睇嘅，呢盤黑棋咧就係我哋香港代表啊，暫時遠身 D 嘅同學啊，遠身 D 嘅話，我哋一定要加油啊！哥，你揀到點啊？翻翻。我解釋下我頭先所講咩叫遠身 D 啊，因為呢度有啲同學係學校班嘅同學，佢未必知咩叫遠身 D 啊。遠身 D 咧就係一班我哋棋院特登選拔出嚟嘅同學，係要經過考試㗎嚇，係一定要7歲或以下嘅同學先能夠組成呢個遠身 D。所以大家見到呢個同學咧，其實好細個嘅啫嚇，7歲以下，即係佢可能係5歲，可能6歲嘅。我而家咁係黑棋，
咁所以咧，大家睇見呢啲水準係會稍微低啲咁多係正常嘅。嗱，點樣睇得低啲咁多？好明顯啦，呢度空溜溜唔行，空溜溜唔行，係咪啊？嗱，蘇老師成日同你哋講金角銀邊草肚皮，係咪？係嘛？呢啲就係要做到咯。不過而家呢兩個同學掛住喺中間打啦，佢哋打餐懵嘅，都唔記得圍地。其實呢啲如果俾我唔會理佢噶啦，因為我圍晒側邊啲地係咪都贏到啦？咁呢個戰鬥有冇關係啊？其實呢個戰鬥同勝負冇關嘅，係嘛？不過而家打緊咧，佢哋甩唔到手啫。咦？呢個精子嚟嘅喎，呢個精子嚟喎，精唔精到啊？先嚇，多精死，呢個精得死。咁所以黑棋成功殺住呢一忽。而家白棋呢紮棋未活啊！佢而家試出個頂頭錘，呢個咩招嚟㗎？頂頭錘都有嘅，頂頭錘咪俾人轉彎走出嚟咯。呢個頂頭錘唔知做乜。嗱，不過咧，大家留意下呢盤棋，黑棋有個隱憂啊，就係呢紮棋未活。我懷疑有機會呢度白棋捐下出嚟圍住咗呢堆黑棋，呢個黑棋同學未必發現自己未活。佢死啦！係啊，不過而家呢個白棋佢都唔知自己俾人扭人頭，佢仲喺度走多隻。哇！做咩啫？傻仔嚟㗎！台吧，喂，我哋唔好講傻傻地，真係傻傻地。係啊，唔好係啊，我鬧贊成啊！係啊，嗱，我哋睇棋贊成就睇，agree。棋，唔准人身攻擊啊！睇棋你點樣？啲男嘢，我發現底下都有個扭人圖喎，係咪誒兩個喎？嗰度唔關事噶啦。嗱，如果俾我做白棋咧，我會即刻喺呢度掛角。你一齊講嘢，講一齊講嘢。咦？哇！佢真係繼續走喎，大家估下佢會唔會仲走？我覺得佢應該停啦。誒，哇！仲嚟？傻仔嚟啊！唔准玩傻仔啊！有問題講多次，唔准玩傻仔。有問題啊，好有問題。有問題，有問係啊，題。你可以話部棋有問題，我哋針對棋，唔好針對個人啊。超級有問題。Oh my god！咦？佢會唔會？可能佢以為自己活。佢以為掂到呢只啊，可能嗱，佢行到而家停啦。佢可能以為呢度咁樣行呢度係掂到呢隻棋啊。佢睇多咗路啊，可能。如果褪嗰格，係啊，褪嗰格就得啦。褪嗰格就啱啱好食翻轉頭。哦，佢停啦。好啦，咁而家係咪扭人頭食黑棋咧？唔係，冇錯啦，唔係，呢個係假嘅扭人頭，後邊穿窿的扭人頭係嘛？見唔到啊佢。好，佢冇精啦，佢冇精啦。不過而家其實白棋唔應該再喺度打啦，因為咧一個地方如果失敗咗，你繼續打係咪繼續失敗啊？是的。大家要停所以而家應該白棋掛角。好啦，咁我哋之後轉頭翻過嚟再睇翻呢盤棋，究竟有冇蘇老師嘅預計就係白棋呢度唔小心穿落去殺翻呢紮黑棋啊？好贊成。咦，唔係喎，佢而家就行咯喎，加油！會唔會推咗白棋落去啊？冇。冇啊，白棋冇留意啊，白棋淨係掛住呢度。優勢而家喺邊咧？而家優勢絕對係。會唔會睇錯咧？呢部黑棋好彩冇事我幾驚佢走咗第二度俾人蒸死上邊啊！好啦，呢個黑棋暫時發揮非常出色啊！而家係我哋太子遠身 D 嘅同學嚟嘅非常好。好啦，暫時唔錯喎。香港隊勢頭大好嗱，頭先我講嘅戴松橋同學贏咗啦盤棋對方好快。哇！好勁喎！好料。好，我哋嚟睇一睇。都知啊。睇呢個係咪傻仔嚟嘅先？嗱，邊個同學？嗱，我再講多次，唔准講傻仔，得唔得？嗱，我會踢走你，去離開呢間房間㗎。我哋學圍棋唔係咁樣噶嘛，係嘛？白棋好似佔優勢。係啊，我哋睇棋。不過呢盤完咗㗎啦，呢盤棋係判咗邊個勝負。贏啊？呢個係白棋，白棋係新加坡方嘅。呢個陳珠衣啊。新加坡咁強嘅？咁有強有弱，的確嚇。咁呢盤棋係發揮得比較好。我哋嚟睇一睇啊。其實呢啲咧都係大家，哇！呢盤棋原來開頭咁和平㗎喎。哇！佢哋兩個好夾喎，呢兩個同學。其實好和平喎。圍晒個邊。嗱，大家睇唔睇得出咧？女仔捉棋係唔同啲啊！呢兩個係女同學嚟㗎。女仔捉棋真係真係溫和呢個啲壓住佢推。係嘛？大家好斯斯文文，你圍我，我圍你。最後咧，嗱，大家睇到後邊我應該都係女仔。係啊，太斯文開始中間搶地盤喎。跟住，咦？
點變出嚟？跟住十字扭斷打，跟住食咗。哎呀，呢盤黑棋領先㗎，一食咗呢下係咪啊？跟住打連好啦，睇下出現咩問題。呢個斷係錯㗎，呢個斷係令到自己反而俾人困住咗啊，係咪啊？是的，佢應該喺呢邊打，佢呢邊打對方連，跟住喺呢邊穿入去，咁就好啦。好啦，後來咧就呢個戰鬥出現，又係精子喎，仲要黑棋精咗白棋喎，咁條棋都會輸嘅。有啲可惜啊！呢盤棋香港隊嘅同學，好啦，睇下先打一場。呢度唔小心嗱，我成日都教同學真係數氣唔能夠錯啦，又係輸數氣問題啦。哇！差啲就可以贏啦。係咯，呢個失誤比較大啊，一穿窿啊！呢個俾人一穿咗窿。佢先食咗佢兩個白棋喎。係啊，佢急得滯咯，係嘛？佢想食白棋，點知自己俾人食先？係咪應該練翻自己先啊？係啊。係啊，嗱，真係中低級嘅同學，對於氣同死活問題真係要注意，就會進步噶啦。唔使學一啲好叻嘅嘢嘅嚇。好啦，行到呢度，不過白棋出現失誤啦。佢白棋竟然冇衝入嚟，白棋應該衝入嚟。是的。不過黑棋又唔記得封咗，跟住嗰個窿幾時搞啊？唔知道啊，而家睇下先。咦，又係黑棋贏喎呢度。好啦，黑棋成功。不過哎喲，走去食咗啲垃圾棋，俾人繼續穿入嚟。嗱，大家留意下，圍棋乜嘢最重要啊？圍地地盤圍地最重要。圍你睇下圍地。黑棋成功兩個戰鬥係贏晒㗎，呢度又贏，呢度又贏。但係中間俾人圍地圍地。戰鬥贏反而輸，就係因為佢嘅主要空間俾人爆。嗱，今日咧我上堂，我今日喺棋院上堂，朝頭早咧喺高班嗰堂課咧有個同學，佢俾人食咗一大化棋。哇！點解啊？佢俾人食咗30隻棋。哇！最後佢我贏咗。我最多識30級嘅，先20幾粒棋喎。佢贏咗啊！佢俾人食30幾隻棋嗰個同學贏咗啊！然之後佢就係特登嘅，佢話就係引對方食，咁我唔夠，跟住佢就狂圍其他地。嗱，呢個策略非常好，大家真要理解到勝負唔係一定食嗰幾隻棋，真係圍地啊！嗱，你睇下黑棋成功食咗，反而自己落後，所以大家要搞清楚遊戲規則。其實大部分咧，我話俾你知，而家咧我相信呢度應該有10級以下嘅同學係嘛？我哋統計下，有冇10級以下嘅同學？舉手嚟睇下。我有啊，我係10級以係啦下。 10級以下啊嘛，好多啦呢度，係啦我12級。 12級，10我級以下嘅同22學，級啊。你哋真係要搞清楚，圍棋係為咗地方多。嗱，我哋再抵拖台做例子啊，好多時你哋咧係成日唔記得咗圍地，喺一啲無謂嘅地方不斷打，但喺我哋眼中嗰啲打係冇意義嘅。嗱，我哋睇下呢盤，好啦，呢盤亦都係一個好細嘅小朋友，張成宇同學暫時係5歲半。哇！啊，咁細。係啦，5歲半嘅同學係白棋。好啦，我哋嚟稍為望一望下呢盤白棋都有啲機會嚇。嗱，呢啲死咗，呢紮死咗。不過右上角呢度殺晒，白棋右上角係一片大空，呢邊係一片空。下邊咦唔係喎，呢盤棋真係，哎呀，好彩呢度穿咗入嚟。咦，呢盤棋有啲接近喎，不過睇落稍為黑棋好啲。咁邊個係香港嘅咧？香港係白棋5歲半嘅同學。呢位5歲幾嘅同學咧，接近6歲啦嚇，咁啊應該就好有潛質，嚟緊會準備上段㗎啦嚇。哇！咁勁嘅。快。係啊，嗱，厲害啊！其實圍棋真係可以1年左右升段嘅，又未學過啊。最緊要你理解遊戲規則嚇，唔好喺一啲無謂嘅地方打嗱。譬如有啲棋咁其實呢啲收官都唔啱啊，呢啲都係一啲唔係勝負地方。而家睇下白棋有冇注意啦，白棋注意到，然之後黑棋最厲害係扳呢個做活，白棋擋，黑棋連翻就正喎。哦，黑棋搶咗塊地。黑棋立落去都活嚇，咁就不過白棋都發揮得唔錯㗎啦嚇，不過可惜黑棋嘅同學發揮得更好。嗱，你睇下
黑棋呢個同學捉到關鍵嘅地方。呢盤棋行到呢度，你睇下呢個黑棋翻一隻擋一隻，不過呢個連係錯嘅。然之後佢捉到呢個點三三，就俾佢活咗啦。呢啲三三係好多同學成日疏忽嘅，係嘛？成日行下唔記得點。不過如果再早啲點會好啲，再早啲點咧就贏得仲易啊！呢個黑棋，暫時呢盤棋都係新加坡方嘅黑棋領先喎。嗯，好啦，咁喺度咧，順便我都講一講啦。既然咁多同學發現，咦，啲遠身啲係咪又細個，好似咁高級咁啊？係咪啊？係啊，不過大家要注意啊，佢有啲我知道你哋咧係一個禮拜上一堂嘅，係咪？係啊，一個禮拜上幾堂？仲甚至乎有啲同學只係不過喺學校嗰度一個禮拜上一堂咧，你就絕對做唔到咁噶啦。啊，咁係一定要靠上多堂，最少你都起碼一堂學校課再加一堂網課啦，係嘛？嗱，如果有同學上完今日睇完，哇，原來啲同學咁出色，有興趣咧，可以家長 WhatsApp 我都得㗎，冇問題啊，同我講啊。咁有啲訓練方法我會教你哋。嗱，而家呢盤咧白棋嘅同學就係香港代表何子陽，何子陽好似係3年班定4年班，好似係3、4年班嘅同學嚟嘅。哇，嗯，咁呢盤圍得幾多喎都？呢盤我諗唔使統計啦，嗬，一面倒一定係白棋人啊。啊，黑棋呢個睇下先嚇，回一回大，睇下有冇啲出現大明顯失誤先。哦，開頭係好和平嘅，和平相處，咁但就係係已經係啊白棋多啲喎，好似。係啦。呢個和平相處咧，實在太和平啦，和平到細啲嗰個都制嚇。黑棋喂，黑棋少啲地盤喎。黑棋細啲，係咪黑棋唔應該同人排隊啊？係係啊，係咯，你明知自己細嘛，唔應該排隊噶嘛嚇。好啦，喂，我見到有同學打字嗰度喺度亂打嘢喎嚇，邊個打啲唔應該，我 delete 咗你啲留言啊。 ？OK，係啊，唔好講啊，呢度公眾場所嚟噶。知嗯，呢個時候其實如果俾我黑棋，我就喺呢啲地方打入啦。嗱，大家打入都要知道喎，大家打入人哋嘅陣地咧，係要明白自己想做乜。我哋係咪想破壞白棋嘅地啊？想破壞嘅白棋嘅地就要行喺呢啲地方。嗱，不過唔係行中間喎，入侵人哋嘅地方一定要靠邊，一定要靠有呢條邊先得。因為咧成功線就等於地面，你一定要靠有地面先得㗎，你唔能夠空中喺度行一隻棋嘅。好，我哋嚟睇睇嗱，點解黑棋失敗啊？我啱啱講唔能夠空中，就係呢啲啦，係嘛？呢啲咪就係空中咯，你唔得個踏實地咯，係嘛？你唔得個踏實地咪活唔到，你冇地方俾你活啊，因為你活係咪要靠地先活到啊？係啊，你要靠成功線先幫你活到嘅啊，所以咧嗱呢個經驗咧，大家可以吸收呢個經驗啊，就要活棋就唔好無啦啦中間行棋啦，呢啲係唔得噶。不過點都好啦，好都好睇翻盤棋咧，就呢盤係我哋香港隊追翻盤嚇。好啦，邊個同學仲喺度講無謂嘢？我踢你出房噶啦嚇。嗱呢個兩個一個啟超家長呢個嗰個 app 唔好再打字啦。跟住嗰個咩241係啦，俾我見到你打一啲唔恰當嘅嘢，我就請你離開呢個房噶啦嚇。OK，好，我哋繼續，我哋今日應該集中過嚟觀戰，就睇一睇同學係咪？OK，咦呢盤佢輸咗啊？呢盤係都係邊個贏啊？香港隊係白棋。咦魏佳嘅頭先係咪有個兩姊妹咧？可能可能人哋兩姊妹出戰啊。好啦，白棋，黑棋呢盤棋同頭先嘅漏洞亦都係一樣。嗱，呢度死晒，應該係冇注意到目數嘅關係啦。睇睇先嚇，係啦嗱，我都冇啱啱入到嚟，我都係知道係一定係冇注意目數，俾人圍住晒，跟住打入失敗㗎啦。其實咧，我
你哋捉棋一定要注意係咩咧？一路捉嘅時候一路要判斷，你唔好能夠行到而家先至發覺人哋多過你，你趕唔切啊！嚇，好啦，幾時要發現咧？嗱，我哋回帶啊，回帶啊，好啦，行到呢度咁樣，黑棋呢度嚇，呢個錯嘅。如果呢個時候黑棋追咧，仲有機會。呢個時候黑棋應該喺呢度掛角，然之後白棋飛，跟住黑棋應該飛喺呢度，黑棋應該搶呢條邊先。你要利用邊或者利用角慢慢向中間推進，棋係要由側邊向入邊推進，側邊向入邊中間推進。記住啦嚇。好啦，嗱，你睇下呢個黑棋，呢個黑棋係咪不斷喺中間行棋啊？佢係咪冇遵從呢個金角銀邊草兔皮行啊？好啦，而白棋我哋呢個代表咧，嗱，為角為角，然之後由角開始向外擴張咧，佢就變咗好大啦。嗱，大家可以參考下，做成咁你就能夠上到去嗱，遠身都係接近段位，咁你就能夠做到噶啦。你睇一睇係咪突然間覺得自己都做到啊？係嘛？嗱，你睇嗱，咁佢咁樣擴上嚟啫嘛。嗱，呢個白棋值得大家學習啊！佢唔理對方啲無謂棋，佢識得自己去搶地。啊，呢個發揮得非常好，呢個朱文榜同學嚇。香港好少乜嘢啊？傾緊啲乜嘢啊？嚇，我見有同學喺度唔知畫咩螺旋丸喎嚇，個旋連旋之後畫隻炮喺度。螺旋轉你喺度。喂，你哋入嚟唔該，你哋睇棋啦，好唔好啊？嚇，雖然我哋今日唔係上堂啫，輕鬆啲啫。你唔係輕鬆到喺度整隻炮出嚟噶嘛？係咪？好。好啦，跟住啊呢度我哋嚟睇一睇呢位水準比較高嘅歐陽成峰同學。歐陽成峰同學咧，暫時好似係唔知幾2、3級嘅同學。係白棋啊？係白棋。係咪啊？嗱，大我家贏喎！你留唔留意到香港隊贏嘅同學咧，全部都係搶晒啲角同邊去贏噶？留唔留意到幾盤棋都係同一樣嘢啊？而黑棋堆晒喺中間啊！咁我諗呢一個黑棋新加坡呢幾盤咧，都係真係要多啲注意金角銀邊草兔皮呢樣嘢啦。啊，白棋呢個歐陽成峰同學咧，係成日都參加我哋嘅圍棋團嘅，之前又參加咗我哋嘅交流團啦。嚇，咁啊嚟緊去日本團，我諗佢都好想去啊。嗱，今年我哋會帶隊去日本，有興趣嘅同學可以留意消息啦。暑假我哋會帶隊去日本啊。你做咩啊？我哋每年會帶隊去外地交流啊嘛。上2年咧，我哋就去台灣。今年我哋暫定預計去日本。咁去日本就係7月28號。咁具體消息我哋未出，行程未出嘅。不過日子我哋預定咗㗎啦，7月28號。咁我哋棋院會帶隊去日本，有興趣嘅同學可以留意下嚇。OK，我哋嚟睇一睇另外2個院生嘅同學。呢盤係都完咗咯。咦，有冇啲未捉完咧？我望下先嚇。有冇人未開始捉？對戰中啊！我哋嚟睇呢盤，仲未捉完。好啦，白棋剩翻48秒。加油！哇，對方我懷疑係咪成日都冇預計時間咧？定係新加坡啲同學邊個咧？係香港啊？香港係黑棋。哦，大家留意多咗下時間9分鐘幾係喎咯？9分鐘定剩翻43秒，係咪新加坡啲同學平時捉棋好慢咧？有可能咯。可能係啊。有機會啊，因為咧，其實我都知咧，有時我哋香港學棋咧，通常你哋上1個鐘或者1個半鐘噶嘛，係咪？嗯哼。但係有啲地方上堂係上2個零鐘嘅。哇！咁耐。咁可能佢哋就係平時慣咗慢啩。咁但係有時有唔好嘅地方就係捉棋嘅時候就趕唔切時間。我諗應該要好好。要快啲啊！平時捉棋。哇！咁大個地盤嘅黑棋，哇！太犀利啦！太犀利啊！但黑棋係唔係喎，但係白棋好似係贏緊喎。白棋呢度係勁大喎，喲，同埋左下角呢度係活咗點睇白咗三分。個角。嗱，大家真係呢個但黑棋好佢輸啊！黑棋左下角又俾人點三三，我哋睇成日都唔守。我一早點嘅咁就好啲。如果係後期點就唔好啦。發展得唔錯喎，佢哋。係啊，嗱呢盤棋 OK 啊。嘅開局你哋值得學啦。睇下大家喺邊上發展嚇。好啦，不過最後都係不敵啦，因為時間真係唔足夠啊。哈哈哈！輸咗。好嘅，我哋香港隊。唔係喎，不過我開翻頭先盤棋先，我哋嚟睇下係唔係真係輸先。
可能盤棋本身都贏啦應該係白棋。我都覺得有啲係白棋，但有啲係黑棋。啊，唔我都覺係呢盤得係。一係黑棋，二係白棋，你覺得邊個贏？我覺得黑棋贏啲咯。我覺得白棋贏。係咯，我都唔緊要啦覺得白棋贏。我哋嚟數啊，嗱，1 2 3 4 6 8 10 12 14 15 16 18 20 22 24 26 28 30 32 34 36 38 40 42 44 46 48 50 52 54 56 58 60 62 64 66 68 70 72 74 76 78 80 82 84 86 88 9約莫96黑棋。好啦，白棋2 4 6 8 10 12 13 14 15 16 17 18 19 20 21 22 23 24 25 26 28 30 31 32 34 35 36 37 38 42，咦，真係接近喎，白棋82。咁但係大家唔好忘記啊，因為平手足㗎嚇，比賽平手足，白棋可以加7.5㗎，82加7.5即係八十即係接9.5。即係接近嘅咋，因為仲有食棋咧，係咪？呢度仲有啲食棋咧，白棋仲食咗下面好似20子喎，輸咗，唔係喎。白棋仲食咗20子，我都未計啊嘛頭先，所以白棋贏啊，白棋贏啊呢盤，呢盤白棋贏。喂，不過佢唔夠時間啊，所以時間係非常重要嘅勝負關鍵。哦，呢盤棋雖然白棋實戰贏，但係時間輸，所以黑棋贏咗。最後我哋會之後完全統計翻所有對局嚟睇下，究竟係我哋香港隊贏，總共贏幾多盤，白棋總共贏幾多盤。白棋超時。不過我哋今日應該做唔到呢個統計啦嚇。好啦，第二輪嘅對局咧就有冇啲係仲捉緊㗎？而家冇啦，嗱，我哋而家掃落去全部判晒勝負啦嚇，因為第二輪完咗就準備第三輪，第三輪咧就係水準高噶啦。嗱，我哋呢度係哦，嗱第一二節咧就係2級以下嘅同學，跟住第三四節咧就係一級或以上嘅同學啦，即係水準最高嘅同學就喺晒下邊呢度。有冇啲係一段㗎？1段至5段咯。哦，咁第三節同第四節幾時會開啊？好啦，第三節就4點鐘開始，第四節咧就4:09開始。哦，啊，即係好似而家咁連住嘅。係啊，而家佢哋就未開始，因為而家咧就啱啱第二盤完，咁而家咧第二盤完咧就應該第三節嘅選手咧就陸續進場，而家佢哋就 set 緊電腦啫，咁4點鐘就會開始新一輪嘅啦。大家仲想唔想睇埋落去啊？想。好，想睇埋落去好啦，咁啊本身原本預計咧，我哋預計今日嘅直播係3點至4點噶嘛，係咪？咁但係。係唔緊要嘅，因為我唔知大家嘅踴躍程度啊嘛。既然大家有興趣睇咧，我哋可以繼續一間睇埋落去嚇。咁啊，有時間預留嘅同學都可以一齊睇埋落去。呢盤，呢度都有個我睇呢位我哋香港嘅同學係黑棋嘅呢盤。哦，嗱佢唔夠時間啊。係啦，黃啟俊咁都係我哋香港嘅 D 組成員。時間唔夠啦，不過盤棋都好似唔係好得啦嚇。呢度全部死晒下邊。咁我翻去咧，嚟緊下個禮拜日上堂，我就要同翻呢幾位同學講翻啦。睇下先，呢度好似有少少失誤喎，死咗左下角，應該活到嘅係嘛？睇先啊。又係活唔到。要加油，要加油，要加油，要加油。哦，呢個又係一個唔好嘅佈局例子啦，大家睇下。又 No 係喺中間開始圍嗱，呢啲壞動作，呢啲壞動作，呢啲壞動作嚟㗎嚇，無啦啦向中間圍壞動作嚟㗎。點解而家黑棋完全唔理呢3隻棋未活？呢條邊又唔行係嘛？如果呢個時候你諗下，如果呢個時候白棋黑棋已經行喺呢個位，最後會唔會死晒啊？最後應該唔會死晒嘅。唔會。你等人哋圍住晒先打入，你仲嗱你睇下，白棋已經擋住晒，起咗個圍牆，你先諗住喺入邊搞，完全係次序錯誤嚇。所以嗱，你突然間係咪覺得蘇老師頭先同各位同學講升級升段好易啊？你做到2樣嘢啫嘛，做到邊2樣嘢啊？數氣
同埋金國人邊草肚皮咯。你睇下嗱，去到院生咁高水準嘅同學，都係因為冇做到呢啲嚟輸嘅啫。嗯，你哋唔好以為上段要行啲好玄妙嘅棋，上段唔需要玄妙嘅，你只要正常捉圍棋嘅發揮，等於跑步比賽，你唔使跑得好快㗎，你慢慢跑就能夠上到段㗎啦。不過你哋係成日跑跑下，唔係直線跑，你哋要轉彎，跑跑下原地跳，你哋唔係捉緊圍棋啊嘛，有時係咪？搞清楚圍棋嘅目標，圍得地方多嚇。好嗱，咁啦，我哋一間我哋都，我諗大家同學有興趣睇翻高水準嗰啲啦，係嘛？係嘛？咁一間咧4點鐘會正式開始嘅，4點鐘正式就開始嗱，我而家睇一睇啦，姑且撳一撳睇佢哋開始未先。如果早咗佢哋開始，我哋咪有睇咯嚇呢度。可以啊，呢度嗱，放心，我未開始一直都會喺度嘅。係未開始。好嗱，咁啦，我哋而家咧休息一陣，好冇？咁我哋嗱，我而家個 Zoom 咧，我就照擺喺度，不過我就刪咗大家嘅聲音先，費事大家喺度嘈住先啦嚇，冇影響其他人啦。咁一陣我會轉頭再翻過嚟，好冇？我哋休息一陣，飲啖水先嚇。第三節係未開始啊嚇，第三節未開始嘅。
你下一節佢哋4點鐘開始啊嘛，而家佢哋要換人啊，因為1、2節係一班同學，3、4節係另外一班同學，咁佢哋而家要換人咧，咁就要再連接嗰啲上網啊，係咪？咁亦都新加坡方咧，佢哋亦都要安排第二批賽員去捉嘅，所以中間係有啲時間嚇。咁但係我哋可以都睇住第二節嘅同學嘅棋局先啦，都可以望下嘅，又或者同大家傾一傾啲學棋嘅嘢都得，係啦。因為呢度咧好多應該有部分唔喺棋院學緊棋嘅，咁啱啱係啊，我都有訪問過一啲同學，其實咧大家可能唔係好知道啊。其實圍棋咧係運動項目嚟嘅，你知唔知啊？我唔知喎。圍棋係屬於運動項目。嗱，哇！呢個係事實。運動係運動你個腦。智力運動係屬於一個項目嚟嘅。係啊。嗱，呢個真係好多人唔知，我想同你分享下，圍棋咧係運動。嗱，運動如果你話講籃球、足球、羽毛球，任何球類，甚至乎跑步都好啦，係咪練習好重要先？你一定知道，所有嘅運動項目嘅練習係好重要。你唔會話，因為我學咗，我個教練員教咗我點樣打個乒乓波，教我點樣個動作做，然之後我就學識啦。你唔會㗎。教練點教你都好啦，你係要不斷自己做，係咪啊？但係唯一好多人誤會就係以為圍棋老師教咗就識啦。哦，老師我學過精子啦，識啦。錯，你係知道有精子啫，你唔係叫學識精子。你咩叫學識咧？係每一次出現你都做到先叫認識。如果係啦。如果10次裏邊你做到5次，做唔到5次，呢個唔係叫識，你仲未純熟，係咪啊？等於你默書一樣啫嘛。好啦，如果你默一個英文字，今次你默書啱晒啦，100分。好啦，識咗呢個字咯。好似個廁所。跟住下次再默又唔識啦，咁你算唔算識呢個字啊？唔算。你唔算噶嘛，你要將呢樣嘢變咗你長期記憶，你能夠永遠做到先叫你嘅知識。所以咧，學棋點解除咗上堂之外，仲要中間要練習咧？好啦，不過我好明白嘅，圍棋冇其他體育咁容易練習。你話練打籃球，你帶個籃球去籃球場，自己都練到。但係圍棋就衰一樣嘢，就係好難自己練，係嘛？你好難自己練，就算自己練都唔知自己啱唔啱。你打籃球，你射個籃，咁你射入咗，咁你咪越練越好咯。但係圍棋唔係啊嘛，係咪？冇老師咧會有啲難嘅。所以點解我成日而家咧？我而家因為大家知唔知蘇老師教咗幾多年圍棋啊？我教咗20幾年啦。我教咗20幾年啦。其實而家你哋學棋係好大優勢。每一曲都有30步咧。你哋學棋好大優勢，你知唔知啊？因為而家有網啊。以前真係學圍棋嘅同學，真係要即係出去棋院啊，同周居勞動啊。而家網課真係我覺得係最好嘅學習方法。唔使出街啊嘛。係啊，咁就算我教你都好啦。好啦，我禮拜6教你一堂，然之後我禮拜3再同你上一堂網課，係咪已經你上到2堂啊？咁先能夠 keep 住去學到嘛。當然啦，你如果唔緊要嘅，你覺得圍棋好玩，當興趣玩下，我覺得都冇所謂嘅，我都好歡迎你繼續當興趣玩下嘅。以呢個做咩啊？斷線我圍㗎嘛。而家開始未啊，第4輪未開始啊，第3輪未開始。咩啊？咁我傾陣偈啊。係啊，所以同你哋傾下偈啊嘛，傾下呢啲學習方式。因為我以前咧，其實我有一個印象好深刻嘅同學㗎，我教咁多年，曾經有一個你哋唔識㗎啦，好多年前㗎啦，有一個6年班嘅同學。6年班。6年班嘅同學佢畢業啦，然之後佢同我講，因為啱啱6年班先教佢嘅，咁我教完之後，我就同佢講不如你升中學冇得學啦，咁不如你出嚟棋院學啦。跟住同佢媽咪傾喎，佢媽咪就覺得咩咧？佢而家反而佢唔知去唔去學好，佢1年班學到6年班啊！喂，佢斷眉啫。我2年班先開始學圍棋㗎啫喎。10幾級。10幾級㗎咋？咁你諗下，佢繼唔繼續學咧？佢媽咪繼唔繼續俾佢學圍棋咧？佢就喺度，佢同我傾點算咧？佢個仔又真係好中意圍棋，但係點解佢點解得10幾級咧？我話俾你知點解啊？點解啊？因為佢一路喺學校學咯。
真係㗎，你唔好即係好多人家長佢就因為咧，我啱啱6年班先接手教佢嘅啫，之前係其他出邊嘅老師教嘅，咁出邊啲老師教咪就咁教咯，教完就落堂咯，教咗佢咁多年咧，都係10幾級，咁然之後佢話吓冇老師同佢講過可以去奇院學，佢而家先知原來出嚟奇院學原來差距咁大，有啲1年班嘅同學原來上到段啦，1、2年班上到段啦，佢嚇佢佢先發覺浪費咗6年時間，佢而家個仔又唔係話想放棄喎，咁佢仲學唔學咧？佢喺度問我話真係呢個時間，你又要中一適應，咁你真係要好好考慮下啦。嗱，中意我哋教佢當然冇問題啦，係嘛？但係真係第一佢要急起直追啦，係嘛？如果想奇院先應該比較高級嘅咩？咩話佢成奇院成係咪先應該比較高級㗎？ 10幾級咯，10幾級好低嘅啫喎，10幾級好低。我而家先13㗎咋，我而家13好，但係其實咧我係22級。你見到我係13，我係22級，但係係你唔使同人解釋係嘛？我都係廿級喎。20幾級你哋要努力啦嚇。其實圍棋唔係你想象咁難嘅嚇。其實理解係重要啲嘅。你要明白捉圍棋為開始啦嗱，第3輪排咗對局啦嚇。開始啦，開始啦，開始啦，好，開始。哦，BS 加油加油！好啦，努力！冇錯，段位嘅同學嚟啦呢個係香港，香港係白棋係香港，黑棋係新加坡代表。呢盤就啱啱第一步開始。加油加油加油努力！加油加油！全部開聲啦，妹妹。好啦，我發個表情包先。我睇得仲有冇其他開始咗先，暫時係孫博文嗰盤開始。一段對一段。等我睇下啲人名先。 Yes，我嘅又係外星，加啲我先。有四段嘅同學，有一段嘅同學嚇。 5段喎。係啊，5段，呢個3段嘅呢個黃成成5段同學係嘛？係啦，不過其他未開始。有啲呢盤都開始咗啦。李柏俊對謝蕭橋呢盤開始啦。呢個女將謝蕭橋3段女同學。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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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努力，絕對要加油啊！香港。好，睇下呢盤先。睇到最激烈喎。嗰個點切嘅？呢個係白棋有個名堂嘅喎。白棋壓完之後，黑棋班，然之後白棋班咧，呢個中國古代嘅行法，呢個叫大壓梁啊。而家切呢個切斷黑棋行錯棋啦，呢個切斷係錯嘅。係啊，佢斷完自己仲有個弱點，然之後呢隻棋又俾人殺住，反而呢個時候黑棋我諗佢應該會連翻呢隻。但係如果佢冇咧，佢冇佢補翻呢個，咁白棋食住呢隻啦。如果佢行呢樣食咗咧，跟住黑棋長。冇問題嘅，佢扮翻呢個棋形會又有啲衰衰地呢個問題。冇問題嘅一段，一定可以贏到新加而家坡。白棋咁樣壓上嚟咧，佢個方向就向住呢邊然之後黑棋為呢邊，暫時都一人一邊啦嚇。而家黑棋應該就搶佔呢個大場最好啦，因為而家最空曠係左邊呢個黑棋行而家咗呢開始見地盤咯。呢個好，不過呢個咧有啲過啊。如果俾我做白棋，我唔放過佢啦，我一定喺後邊前後包抄。哇！佢入佢嘅地盤。哎呀，呢個有啲失誤喎。如果黑棋行呢隻嘅話咧，就幫助呢隻棋拆，而順便去夾擊呢隻。好，黑棋呢個方向非常好。有啲好好地。好，白棋點3-3，都食咗佢，飛食咗佢。好，黑棋應該擋呢個啦。我都贊成。跟住白棋長，黑棋長，跟住白棋立一隻嘅時候，黑棋飛鋒中間。好，黑棋方向錯誤啊。係下面，然後佢冇重爬。跟住就變咗呢個定式啦長班擋連啊。翻到嚟。快啲班佢啊！而家去班，快啲去班。係啦，黑棋班啦，白棋連啦，跟住黑棋長呢個，跟住白棋跳啦，呢個定式啦佢啱咗啦喎。啱呢個應該雙方唔會錯噶啦，上到段位呢啲唔會再行錯噶啦好，白棋接係一個舊定式嚟嘅，冇問題不過呢個時候白棋跳出，好啦，咁暫時呢個告一段落，黑棋
如果俾我行，我一定趁機會搶佔下邊呢個分頭，令阻礙白棋擴展。嗱，大家見唔見到我同你解釋咧？係一路睇地去行棋㗎，係咪啊？你哋識得咁做得㗎啦。呢個都衝係多餘嘅嚇，應該焦點放喺最下邊呢條空曠嘅邊。冇死，但係下面嗰個應該係白棋嘅，但係而家黑棋呢個先手嚟嘅，白棋都要搶。啱，黑棋仲行唔行咧？應該係行。好，黑棋行呢個封鎖白棋可以唔理佢啦。果然係飛。白棋而家兩個方案，第一就係呢度點三三，第二就係下邊咁第二擴展。白棋就係擴展下邊。佢真係行正我點呢個位喎。哇，果然係斷位嘅，係同段位 CC 度差唔多。冇錯啦，即係因為圍地嘅方向係要識得睇先能夠上到段。其實你諗下，呢啲係咪你都行到啊？你都行到嘅，你有笑嘅。係㗎，你照做圍棋得㗎啦。好，我哋嚟睇一睇頭先嗰個女將係咪開始咗啊？應該係。都好多盤開始咗，呢度成粒都開始咗啦，對局中啦。睇五段嗰個啦。想睇五段嗰盤開始咗未啊？好啊，我哋嚟睇五段嗰盤先。哦，好勁，加油加油！睇下邊個係香港先。呢個俏嘉華好強。睇下邊個係香港啊？香港係呢個五段㗎啦嚇，唔係四段㗎啦。你唔好睇右邊嗰個字啊，錯㗎嚇，嗰個係舊版本嚟嘅。不過佢攞個帳號嚟捉嘅啫。黑棋呢個同學係我哋香港嘅五段同學，白棋係新加坡嘅代表，咁亦都水準唔差㗎啦。因為佢配我哋五段嘅同學咧，應該都係水準高。因為新加坡嘅代表係咩咧？新加坡係圍棋協會，新加坡嘅圍棋協會咧係有一個以前我哋嘅職業棋手嘅老師楊俊華職業八段係教佢哋嘅，都幾專業啫。職業八段啊，超強啊！哦，圍棋最高係職業九段啊嘛，係咪？咁呢個楊俊華老師咧係好有經驗嘅職業棋手嘅高段老師。我嗰度嘅棋院最副院長先版唔係五段嘅啫。係啊，咁啊，所以不過唔關事嘅，教你哋幾多段都冇關係啦嚇，係最教啲最緊要令到你有興趣，係咪？同埋講解清晰，個段位其實反而冇乜關係，係咪？你揾個九段嚟教你，同我教你咪又係教嗰個定式，係咪先？冇分別嘅。不過係最緊要係令到你哋有興趣學落去，同埋記得啦嚇。好啦，暫時呢盤棋我覺得就稍為黑棋優勢少少啦，因為點解咧？因為黑棋嘅棋咧效率比較高啲，呢兩隻棋係咪撐喺呢個位啊？呢度效率有啲重複咗白棋，然之後黑棋搶先喺呢度逼埋去，跟住就破壞。不過就睇下呢邊嘅白棋點樣攻擊呢兩隻啦，因為咧俾人攻擊咧係蝕底嘅，俾人攻擊係負數嚟嘅，因為你隨時會死噶嘛，係咪？係啊。同埋俾人攻嘅時候係冇地嘅，所以俾人攻嘅時候就要盡快安定好，唔好俾人攻。哇！呢個白棋完全錯誤方向。呢個係大壞棋，係啊，會食咗佢嘅。呢個係一啲意義都冇嘅壞棋。白棋黑棋呢堆活咗係咪啊？各位同學，下邊呢堆又活咗，而家擺中間，喂，地盤都喺度喎。今日先學完呢個定式。呢個唔應該咁行啊！兩堆活棋係咪啊？呢個白棋行入去肯定俾黑棋攻到暈啊！確實攻到暈。唔係，不過黑棋可以唔理佢。真係黑棋唔理佢，因為冇意思啊嘛呢隻棋。黑棋呢個打入非常好，呢個好棋，呢個好棋。活到噶。白棋一定要行呢隻。然後咧，跟住黑棋立呢隻，我覺得都係。或者長呢隻，有兩個行法。佢行呢度，行隔離喎。嗯。切。然後行邊度？行嗰度啱。呢個結果冇咁好喎。喂，勁喎！喺呢度食兩粒。佢想咁樣，跟住壓住中間。但係白棋行呢度。跟住佢一間就壓住咗。呢個行錯棋啦，呢個俾人斷唔得啦。呢個白棋又行錯啦，俾人一斷，跟住呢度俾人精子，跟住呢度俾人精子，佢兩邊俾人精子。冇啦，呢盤棋黑棋贏硬啦。黑棋只要精咗呢隻就大優勢啦。好啦，咁啊預先暫時
早啲恭喜咗呢盤啊！我哋五段咧就呢盤係應該就領先，應該就贏到呢盤係高段嘅棋局先啦嚇。好啦，好我哋睇一睇下一個。啊，有啲仲未開始到啊，因為網絡嘅問題啊，你見到呢度啊。好，徐英漢，我哋都係強嘅五段。哦，睇下第二盤個黑棋黑棋都係我哋香港嘅五段同學。好啦，睇下呢盤棋，咦呢盤棋白棋明顯強過頭先嗰個喎。我睇下我哋白邊棋白棋呢度阻咗黑棋呢個外勢係嘛？呢幾隻白棋係阻住呢個黑棋嘅外勢發展啊！阻呢度係有啲根據地，咁而家飛呢隻白棋應該行呢度啦。點解白棋行呢隻嘅？不過先手嚟嘅，黑棋長。 OK，即係白棋拆一隻，白棋唔拆啊！呢個就瞄住呢個斷嘅嘞噃，係嘛？白棋行呢隻棋，攞呢度根據地，順便瞄住呢個斷下，想攻殺呢一堆，有啲意思啊！確實有啲不過意思。黑棋如果搶到個先手逼埋呢度就好啦。呢頭講呢頭逼啦。喎，一個好啦，白棋反擊，咁呢個黑反棋擊冇用噶。呢個反擊黑棋可以穿上嚟喎。真係穿上嚟啦！白棋一擋嘅時候，黑棋呢度有個斷點㗎。係咯，切，但好係佢食啱。黑棋一係就上面扳一隻先，一係就行呢個，一係行呢個。哇，行呢個唔錯。係啦，因為如果白棋斷，黑棋就有呢個打啦。白棋長啦，係啦，佢唔敢斷啦，跟住黑棋一接翻。好，呢一個暫時嘅戰鬥就黑棋稍為有利。哇，白棋仲得閒你呢個？喂，佢行上去就可以食到佢兩粒係咯。拐一拐，如果白棋跳呢隻黑棋一飛風，邊個食反食佢下面個色係三粒？咯。但白棋五段少啲時間，驚佢超時。哦，咁啊係，咁啊係，真係要小心時間啦。差啲超。嗱係咪啊？嗱，佢真係行咗我講呢啲重要位置啦。咁而家一飛呢隻咧就殺住呢五隻。死人啊！所以咧，其實咧，你發唔發覺我哋睇水準比較高嘅同學咧，真係老師嘅預計會稍微準啲㗎啦，係嘛？因為有時低級嗰啲我好難計，你哋話行啲莫名其妙嗰啲我計唔到啊。但係重點嘅位大家都注意到啦。而家黑棋一定翻呢個。係啊，唔俾佢搞啊！要加油啊！而家呢堆照睇咧就凶多吉少啦，呢堆白棋。如果白棋呢啲呢堆白棋一死咧，黑棋大優勢啊！呢盤棋都係黑棋嘅香港同學領先。我發現每盤棋都會有一隻眼嘅，每盤棋都係一隻眼啊，係咁睇咩？我睇唔到喎。 OK，好啦，我哋呢個而家啊，好啦，呢位白棋嘅係我哋香港嘅劉俊琪同學三段啊。劉俊贏定琪同學咧輸啊？大概嗱，劉俊琪同學咧好勤力啊，你知唔知啊？佢每一次長假期都揾老師單對單教佢，因為佢平時冇時間單對單啦吓。咁佢一到假日咧就約老師單對單上堂啊，咁去操練圍棋嘅水平。咁而家呢盤棋明顯佢戰鬥力非常強。嗱，佢呢度係切斷咗呢扎㗎，呢扎死晒㗎。 OK，你睇到呢度好似連接住，但係呢度有兩個斷啊，係嘛？係啊，哇，差唔多爆晒成個第二片咯呢喎，呢呢個都係白棋由呢度爆到呢度啊！呢個太大啦！我哋嚟回幾步睇下係咪黑棋有邊步出錯咗，等係死先。佢三分之一爆咗三分之一，哎呀，佢又係頭先犯我頭先教你哋嘅錯誤，打入人哋嘅陣地，佢冇落邊所以浮喺中間，佢應該落翻條成功線啊。同埋係咪唔應該俾人圍咗先嚟打入啊？係嘛？所以佢呢步出錯，佢行到呢步明顯出錯啦。哎呀，呢步梗係行上邊啦，上邊最少自己企啊嘛，係咪？其實呢個時候，如果黑棋行喺呢啲位置，係呢啲位置係唔會死晒噶，點會等人哋包圍自己先打入噶？嗱，而家行成咁樣，多咗呢隻白棋佢先打入。咁不過我哋香港嘅同學把握得好好，係嘛？人哋入嚟就真係攻殺佢。嗱，大家留意下，高段係點殺人棋嘅？高段係唔使掂住佢噶，喺外圍行。
喺外圍嗱，你睇下佢冇掂住佢㗎。冇事加吃，唔使掂住佢冇錯行。冇錯冇錯，啱啦。你係令到個範圍唔夠位做兩隻眼。嗱，你睇下，慢慢縮窄，你睇下，係嘛？包圍網，包圍網，好似警察咁啊嘛，係咪？嗱，你已經俾我都壞晒重重啲黑棋，俾我重重包圍啦，咁啊成功死啦。緊啦！喂，入面有兩粒死緊嘅白棋，呢兩隻冇所謂，呢個係破眼啊嘛，咁佢咪得一隻眼咯。好，而家白棋一擋，黑棋仍然呢度係做唔出兩眼嘅，白棋可以擋，呢個冇問題嘅。擋完之後，黑棋呢個做眼係做唔到嘅，俾人一叉叉斷嘅。所以呢盤棋，絕對係白棋嘅。呢個白棋大優勢啦。除非間白棋唔知做咗啲乜嘢傻嘢啦嚇，暫時就應該唔會啦嚇。好，我哋睇下，暫時我哋睇高段嘅三盤咧都係白棋贏。好啦，我哋睇翻啲低少少嘅，頭先賈文卓係一級嘅同學，我哋嚟睇一睇一級一段嘅同學。好，呢個香港隊係黑棋，暫時係一級嘅同學嚇，一段嘅同學係咪一級啊？一段，都好似有啲領先喎。係喎，有啲領先喎。都係領先喎。但嗰啲白棋夾晒入去。呢度係好扁咁嘅中間嗱，最慘係呢堆黑棋喺下邊活咗。原來下面嗰啲白黑棋全部圍晒啲地盤嘅。呢度圍邊嗱，又係圍中間，又係輸，你睇下白棋係嘛？講中間俾人潛下邊，哎呀，真係我都係嗰句啊，金國人邊草肚皮啊，真係啊！喂，好似高段嘅黑棋係唔係高段嘅香港隊係強好多喎。嗰度佢三。所以大家係咪對我哋香港好有信心咧嚇？係。係啊。但係嗰個低級嘅冇咩信心嘅。嗰度好似一半半咯，有贏有輸嘅。但係佢哋都好犀利啦。係啊。係咯。梗係啦。輸得仲緊要啊！睇啲高級欺負低級咯。好啦，兩個一段嘅同學，呢個咧白棋係新加坡嘅女將啊，董嘉欣。黑棋係我哋香港嘅許天宇。女將。女同學。喂，女將先一段嘅咋？哦，呢度死咗喎，白棋。咦，如果呢堆死咗咁冇啦，呢團都係黑棋贏喎。白棋仲要無啦啦食咗呢隻，呢個咩嚟㗎？呢個真係黑人問號喎。係咯。無啦啦食一隻棋做咩？呢個莫名其妙啊！呢個難以理解啊！佢死佢嚟㗎啦。黑棋呢度，睇下下一步黑棋再搶邊個？睇埋下一步先。哦，呢個打大，呢個好棋。呢個打咁樣爆入嚟，呢度係確保埋呢度嘅空地，係咪？好啦，嗱咁啊，因為咧我一間都仲要上另外一堂啦嚇，咁因為我都要時間去準備4點半嘅課堂嚇。咁啊，我哋今日咧就差唔多啦，去到呢度啦，好唔好啊？嗱，咁啊，好高興今日見到大家啦嚇。咁呢度好多係有啲唔係我任教嘅同學啦，我未識你哋嘅，咁但係好高興識你嚇。咁我係棋院嘅蘇老師，咁希望之後有機會會再同大家分享其他嘢，即係唔一定係圍棋嘅。遲啲我哋會有啲團啊，或者我哋去復活節咧，我哋嚟緊有個長洲嘅3日2夜啊，咁有咩再同大家分享咧，我哋再見好唔好啊？咁啊，如果有啲同學有興趣話想點樣學圍棋，想有效啲，真係好想話見到人哋8歲上段咯喎，8歲上1、2級喎，我都好想做到，但係你唔知點做，你可以問我嘅，好冇？或者你揾家長問我啊，我會教你哋，因為我哋教咗成20幾年圍棋啦，係嘛？我哋棋院都開咗20幾年，有唔同嘅方式去教你哋嘅，因為個個小朋友唔同嘅，咁所以我會教你哋，你想做嘅話，你點做，好冇？好啦，咁我哋我仲想睇你嗰個影片喎。一陣間邊度講啊？一陣間邊度講啊？點啊？你想講咩啊？一陣間唔係話有第4節咩？邊個播啊？因為冇時間啦，咁遲啲我哋會網上公佈翻個最後結果，我哋 Facebook 啊同棋院個網會報翻我哋總成績嘅。咁但係因為直播嘅時間差唔多啦嚇，因為老師都準備要上堂啦，咁啊有機會要同大家見面好唔好啊？好啦，咁啊
你哋留意翻奇緣 Facebook 啦，我哋會再公佈翻結果嘅嚇。我都好高興你咁上心想知道結果，我都好心急想知道結果。不過佢哋仲要捉多個幾鐘嚇。咁啊，我哋今日到呢度啦。好，有拜拜機會再同大家見面。再見，拜拜。再見，再見。拜拜拜拜。